Peter 咧，即係譬如你一開頭接觸黃狗呢個角色，有冇一啲參考佢本身漫畫小説上，定係其實即係撇開之前嘅印象，然後就去同導演溝通啦？我淨係主要同導演溝通嘅，因為我都係阿瑞嘅 fans 嚟㗎嘛。咁其實佢第一次揾我上，嗰3次揾我上，佢都唔係俾咩角色我哋傾偈啫嘛。咁啊，不過我即係有得傾偈咁開心嘅。咁啊，到第3日真係 offer 一個角色俾我。咁即係其實佢都簡單地講俾我聽一個反派。咁啊，就即係簡單地講咗俾我聽個古仔係大概個方向會點樣。咁就佢話做完佢話可能即係做完之後咧，我就認得你㗎。咁我話好啊，即係我係淨係 look forward，因為我好中意佢點樣處理角色啊，同埋處理即係故事啊，即係佢有咁嘅諗法，我真係好好奇佢想點做嘅。咁啊嗰陣時佢就冇同我講話係老夫子話人嚟嘅，即係總之係話即係做完之後就啲人未必認得我。咁啊去到做完嗰日就開始清楚佢嘅方向。造型係一開頭已經係咁樣，定係都經過？佢叫我留鬚嘅。咁啊，佢話叫我試下自己留先嘅，咁啊嗰排我就留到不知所謂咁樣，因為即係即係我唔係好似阿黃狗咁密噶嘛，嗰啲鬚咁即係一笪一笪咁樣，唔知做乜咁樣。咁啊佢見到我都係剃咗佢啦，我哋都係剃咗佢啦，冇人OK 好就係。咁啊剃咗，咁我話黐鬚咯，咁啊黐鬚都試咗幾個唔同嘅類型嘅，咁啊頭髮就不嬲都一樣㗎啦，咁啊衫都大概差唔多係咁樣啦，咁啊。同埋最初期就叫我擔住把遮咯，即係好似佢話我點解擔住把遮都認咯。哦，明白。咁啊同埋你立架撐打交，你當你立把遮就得咯。即係something，即係我諗佢嗰時仲捉摸緊點樣俾啲 interesting 啲嘅或者啲特色啲嘅小動作或者個嘅 quality 俾嗰個角色等佢 develop 咯。即係好似佢同阿梓彤咁講嘅話，你好知整嘅，即係你好貪靚嘅，咁啊就 inform 咗佢點樣去create the rest of 佢嘅 character。我知道你嗰個武術嘅根底非常深厚啦。你點知？譬如你又會點樣將呢個你嘅動作上配合黃狗，定係即係動作設計上係咪阿 Kenji 咁樣，又會點樣去溝通嘅咧？我同 Kenji 識咗差唔多20幾年嘅，咁啊近日都非常熟嘅，咁啊不過合作咧，正式合作咧，就今次係正式合作啦，咁就我都有 concern 嘅，因為佢嚟到就話黃狗要打啲好怪嘅招式，因為即係配合佢個角色，咁我就一諗怪咧就覺得即係冇力啊，即係有時啲古靈精怪嘅招式變咗係為咗古靈精怪嚟古靈精怪，不過就變咗冇力。咁小弟我咧我就 prefer 啲好似80年代、90年代嗰種硬橋硬馬嗰種打法嘅。咁我睇到因為佢就幫咗第啲演員排咗啲動作先，因為即係我拍動作片經驗比較多啦，咁就即係留翻後啲先排我啲排咗佢哋，等佢哋多啲時間去練。咁我睇咗阿大哥同埋佢哋排俾大哥同埋古天樂嗰場打，哇好好睇喎！即係好實淨喎，即係哇似翻即係80年代、90年代嗰種打法，即係我可唔可以咁樣打？咁其實咁佢哋同導演溝通過，其實佢想係即係即係前一代嘅人同埋而家一代嘅人，即係個4子versus 即係古天樂嗰代嗰啲咧，就個打法會唔同嘅，即係佢哋反而係即係洪金寶佢哋嗰個代咧就會實淨啲，似翻80年代、90年代。咁我哋個4子同埋我咧就會用翻啲新派少少或者有啲古靈精怪少少嘅招式啦。咁我就同阿 Kenji 去溝通嗰件事，咁其實我 concern 就係話，即係我想啲嘢實淨啲，咁即係怪得嚟都要係有力嘅。咁大家去諗咯。不過 Kenji 一個好好嘅動作指導，我之前都有講啦，佢唔單止識幫部戲嗰啲角色去度動作，佢都識幫嗰個演員去度，即係佢知道個演員即係你有咩叻，有啲咩唔叻，佢識因埋嗰個因素嚟去度埋嗰場戲咯。所以出嚟嘅效果，我覺得都幾成功，即係又有力啦，不過又有好特色咯。特別係最後1打4嗰個係非常。係啊，嗰度其實我哋拍咗好多嘢㗎啦，佢已經。我哋拍咗20幾日咯。咁其實你哋見到係，其實好多個廊喺晒度嘅，個廊就即係由頭到尾個廊喺晒度嘅，不過中間有啲細節就被剪走咗咯，因為節奏嘅問題。咁就我哋個個都拍得好辛苦嘅，即係好辛苦嘅嗰20日。不過係好開心咯，即係通常你即係拍咩戲都辛苦嘅，即係我 especially 我哋拍動作片嗰啲。不過如果係哇啲腳又好啊，即係啲演員又好啊，啲導演又好啊，即係所有人都開心，咁幾辛苦都好，都覺得係一個開心嘅經驗咯。咁我哋拍緊嗰陣時都冇諗住話到戲會有咩成就、啲咩成績嘅，即係覺得做好件事，即係
我哋拍好嗰場戲之後，其實大家就已經哇好似戰友咁樣，哇我哋得啊贏咗啊點啊咁樣，已經係一個好有滿足感嘅感覺。咁啊講開打戲啦，又想去見了解下啊，寫打戲即係寫動作戲，其實係有冇咩特別嘅技巧嘅咧？定係即係譬如可能之前聽過即係譬如一套戲入邊可能有啲頭中尾都會需要一場打嘅咁樣，即係譬如有冇一啲咁樣嘅階段之前係會咁樣個結構上係會咁樣去跟嘅？我冇喎，一直學你係唔係為打而打嘅喎？即係如果動作片，當然你會知道有咩事可能就係動作去解決啦。但係都係要人先咯，即係行人個角色去到呢度，佢就原來係要真係要打。咁打個過程裏面係邊個輸邊個贏，點解輸邊個點解贏，咁呢啲你就會要好清楚裏面嘅戲係乜嘢。同埋呢場你個打完之後你要達到咩效果，其實你要好清楚。咁當然裡面動作嗰啲你冇可能寫到 plan 住晒嗰啲動作出嚟噶嘛。咁呢樣嘢就大致知道就係佢哋要咁樣打，即係要總之係邊個輸邊個贏。咁譬如動作設計嗰啲就係要交俾即係武術指導或者現場嘅演員。編劇會唔會再動作指導之後？我冇，我冇，亦都唔係太需要其實。即係我已經知道，我已經需要呢一場係要打，或者等於嗰場最大嘅救陳樂軍出去，我就會要求就係話佢哋係一個一個接力送樂軍出去。呢個係我寫嗰場戲嘅計劃。咁個設計有 location 啦，因為我冇可能，就算我覺得應該要喺度做，除非個戲係要喺度做，唔必然嘅嘛其實。咁變咗呢啲就係交俾現場嗰度拍。咁又想了解一下即係當一個編劇嘅團隊一齊寫個劇本嘅時候，係點樣去運作咧？佢哋呢一套戲咁其實都有幾個編劇咁樣啦，咁係會點樣一齊傾啊？或者導演又參與幾多啊？其實我參與嗰時得我同導演同埋 Sam 嘅啫。係啊，咁因為嗰啲編劇係應該出名嗰兩位，其中兩位編劇應該係曾經寫過一個 version 咁咩原因我唔知啦。咁但係嗰陣時嗰個劇本我都冇睇過。咁應該係鄭寶瑞導演接手咗之後，佢就再揾自己編，無可厚非嘅一樣嘢。因為其實每個人都係即係夾同唔夾，可能佢睇完有啲嘢佢唔中意，溝通又溝通唔到嘅，佢一定係揾翻自己，可能同佢合咗開嘅編劇導演。咁編劇都會嘅，即係揾翻個導演同佢去。咁呢樣嘢係咁變咗，其實我就主力就同鄭寶瑞去傾啦，係。咁同鄭寶瑞導演去傾劇本係一個點樣嘅經驗？即係好美好啊！係。即係佢都係個即係參與咗成個過程，大家會一齊去。佢會，因為其實好自然，即係譬如可能即係角色發展咧，好多時都會我覺得呢個人可以咁行，咁佢會中間會覺得可以點樣去調節，咁其實都係碰撞嚟嘅。係啊，咁變咗其實佢喺由production或者由畫面嗰度俾翻啲設計我啦，咁我就會嗰段戲同你性格走向就係話俾佢聽，我要咩嘢？等於呢個人我要陳樂軍受重傷，我要點？即係有一啲咁嘅係我去話俾佢聽，呢個角色應該要行到咁。即係譬如黃狗要殺大老闆啦，咁點解其實係唔會殺嘅，係唔殺嘅，係去到某程度上去到1/3，我哋開會開到2/3嗰陣時先決定嘅。都係又記唔記得嗰下點解會突然間覺得佢有咁樣嘅變動去殺大老闆？因為某程度上大老闆好難去留到出嚟，因為我哋覺得去到龍捲風嗰個位好似應該要死啦。咁變咗最後尾就大老闆仲喺度，係咪同4條僆仔打咧？咁譬如而家好多出咗嚟都會覺得會唔會傳承下一代？其實我哋 Day One冇咁。但而家其實係幾有呢個感覺，因為其實最尾嗰個戰場就係屬於班後生嘅。係啊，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有少少陰差陽錯又好，或者天意安排又好點。係，我覺得係咁。係即係我師傅係韋家輝啊嘛。咁佢有講到，其實唔係你去發明一啲嘢，你去發現一啲嘢嘅，同埋個角色會話俾你聽佢點行。即係個角色去到呢個位，黃狗話俾你聽，我要殺大老闆要死。其實我哋接收到呢個信息，我哋咁樣寫落去，即係唔係我哋去黃狗一定要殺到，唔係咁樣，而係行到呢個位，大老闆要死。真係投入咗落去。係啊，係個角色話俾你聽，佢要點行咯，其實。咁菲力有冇呢啲經驗，就係投入咗落個角色，然後做咗一啲嘢，你自己係冇本身好理性咁 plan
呢個好理性嘅，因為其實即係對我嚟講拍戲其實好似即係某程度 of course it's an art form 即係每個人都 import 自己嘅想法入去。不過某程度上都係一個 machine 嚟㗎嘛，我覺得即係係啊，即係你一定即係寫劇本又好，即係調拍又好，其實你係每一個 piece 都係要安排好㗎咯。即係我依個 piece 我做依個動作係因為安排咗我之後可能會做某啲嘢，咁我點樣去做咧？就要個劇本嚟 inform 我咯，即係我所以要個 structure 咯。咁即係我又唔會咁話，我 plan 晒所有要做嘅嘢，咁你做演員唔應該咁樣做嘅。不過咧，我有個 guideline，我個 framework 會點樣做啦。咁我可能去到某一個位，咁就可能喺表演上嗰個 aspect 啊，會有啲唔同方法去表現嗰件事。不過嗰個 flow 都係跟翻嗰個 structure 咯。有冇邊啲位係類似爆肚或者 improvise 所有啲你本身唔同，但係其實又有啲效果嘅？嗱，講緊呢部戲啦，咁啊《九個城寨》啦，咁其實好多都係爆肚嘅，即係除咗 exposition 嗰啲，即係一定要講嗰啲啊，即係要講俾觀眾聽發生咩事嗰啲嘢，咁好多時都係爆肚嘅，咁即係例如即係喺巴士跌落嚟嗰陣時啊，轉頭打你啊，即係揸住兩個機關槍，哇！你咁鬼敏捷嘅嗰啲，即係都係自己爆出嚟㗎，咁因為我覺得喺嗰一刻，即係我哋已經我好清楚黃狗係邊個，咁我相信導演都好相信我清楚黃狗係邊個，咁就好多時呢種喂黃狗喺呢個情況入邊佢會講啲咩？我就俾3個反應我，即係有時都係真係會咁樣嘅，咁我就會大家諗下，呢個情況咁你解釋清楚俾我聽，咁我俾3個你啦，呢個幾好喎，呢個得意喎，咁其實通常佢話邊個幾得意嘅，都係我覺得呢個係最適合嗰個角色，咁所以我諗即係去到嗰個階段，大家都好清楚呢個角色㗎喎。有冇答到呢個問題？有啊。係咁我又想問下OK， thank you。咁我想問嘅就係即係喺嗰個有啲劇本即係創作過程有啲咩元素其實你覺得而家即係保留到而家拍咗出嚟係自己好滿意，自己最中意嘅？其實好多都保留咗嘅嚇，我諗大家可能其實我第一次聽即係鄭保瑞導演佢俾咗一個好即係曾經一個嘅故事大綱俾我，佢幫我俾意見嗰陣時，其實我睇落去嗰陣時，唔知點解係突然間彈出嚟嘅嗰個，唔係我發明嘅，其實已經有一個 slogan 出現咗，就係此心安處是吾家，其實係應該如果大家記得就係李嘉誠講嘅對話嚟嘅，即係咁唔知點解突然間彈咗，因為平時睇新聞嗰陣時咁彈咗入，咁我就同我睇完我話好似可以用呢個嚟做你哋嗰戲嗰個重心喎，咁開始就係你變咗其實好自然就係啲嘢就係好似攝石咁黐埋嚟，就係城寨就變成呢班人嘅家，點樣變成咁？我哋就要努力就係點樣去營造呢樣嘢，俾觀眾都會 feel 到呢個係家啦。咁變咗最後尾佢哋呢個屋企俾黃狗搶咗，佢哋攞翻自己屋企咁有啲嘢其實譬如大家而家觀眾有啲之後會 feedback，其實唔係我哋 day one 預計嘅，即係譬如嗰啲傳承啊，或者嗰啲即係嗰啲移民啊，嗰啲有好多其實唔係咁，因為其實大家觀眾睇咗之後，佢哋會對號入座嘅，其實又或者自己揾一啲情感付諸落去，咁變咗其實呢樣嘢亦都開心嘅一樣嘢嚇。咁呢樣我諗家嗰樣嘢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其實傳承詮釋得最好嘅，亦都大家收到係最開心嘅嘢。所以其實即係未有呢個家嘅諗法之前，其實相對就冇咁多話，我哋要保留翻呢個九龍城寨啊，即係咪之前嘅 version 係點樣嘅咧？因為似佢本身個小説漫畫其實都係大陸版攻入去嘅，已經有咗呢個骨，但係點解攻入去佢就為師仇嘅啫，只係即係原著就係、是、咁，我哋就係變咗其實點樣令觀眾會覺得熱血沸騰啲啦，咁變咗其實亦都唔係低溫話覺得搶咗我屋企啊，唔係，而係我哋好似覺得好似未做過之前好多城寨嘅戲都會係可能係省港旗兵啊嗰啲咁係一啲賊嘅溫床地方啊咁，但係我哋睇呢啲資料其實唔係㗎，即係佢哋真係佢哋喺度揾食嘅地方嚟㗎，咁變咗其實佢哋我記得睇過一本應該日本人出嘅都係，咁佢哋其實有一句嘢我自己睇完之後亦都好有感覺就係、原來城寨係一個俾佢哋走進來唞啖氣活下來，跟住再出發嘅地方。佢哋從來唔會覺得呢個係終站，因為始終呢個地方一定知道係一個
會收，即係會清理嘅地方咯，係。咁呢樣嘢我都有同阿瑞 share 就係、我覺得呢句好有感覺。咁變咗其實好多嘢就圍繞呢個地方去，即係呢一句説話去到啦。甚至乎去到後面 ending 我都覺得係好 touch 到，即係雖然喺呢個年代咁，但係其實我而家嘅觀眾，大家嗰時四子望住個直片嗰段説話，就算點樣變都好，但係都大家嗰個。我覺得亦都係有啲係而家呢個係啊時勢造成嘅嘢嚟嚇。咁其實電影真係有自己電影，係啊，可能呢套戲5年前做，亦都可能個感覺會冇咁強嚇。咁我想問下兩位就係有啲乜嘢係你而家即係成個成品入面自己最中意嘅？即係譬如譬如有邊一場戲其實你係最滿意嘅，或者係你而家即係都好開心嗰時，我逼咗呢個菜去咁樣去殺啊咁。因為呢個角色係一個 blessing 啦，咁即係可以自己咁樣即係冇乜點諗，跟住去玩，即係盡力去玩啦。我真係冇諗效果去做呢個角色，咁啊出嚟就比較受歡迎，咁呢個都好感謝主嘅。咁啊，你話我邊場戲，我覺得即係場戲我都好喜歡啦。咁啊，我覺得不過做得最舒服嘅就係巴士嗰場咯，即係跳上去同阿陳立芬打喺開頭嗰度。咁點解咧？因為拍緊嗰場戲嗰時已經係差唔多套戲完咗啦，我哋已經拍咗四子對黃狗啊，所有嘢拍晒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好清楚黃狗嘅角色係點樣㗎啦。咁啊，所以就同埋呢個 sort of 係黃狗嘅 intro， 即係佢嘅 introduction， 即係要俾觀眾睇話呢條有癲嘅喎，又好打嘅喎咁樣。咁即係當然嗰場戲唔係好長，不過就我覺得最容易表達到黃狗係咩人，用最少説話同埋動作就係嗰場戲。不過都比較成功，因為我哋個個都好熟悉黃狗係邊個，咁啊嗰場係比較都幾得意嘅，我覺得。有冇呢一啲場口咧？全部都中意。有冇啲特別深刻嘅咧，或者係佢拍攝嘅過程啊、創作過程係特別深刻嘅創作呢一場？因為其實有好多位就係嗰一場，其實可能經歷過，可能本身嗰一場都係去交代一啲某啲資訊或者某啲關係嘅追蹤。咁但係你哋又會點樣去設計嗰啲場口？即係譬如話，其中一場好深刻嘅就係即係四子一齊去教訓即係打死老婆朱康咁樣啦。係啦，咁即係呢一啲場口其實去到邊個位有啊？定係即係因為嗰個作用上就係佢會幫到嗰四子去變下感情。咁但係呢個場口嘅設計係幾時會有咁樣嘅諗？呢個喺原著裡面有4個一齊去打人嘅，有同埋戴住面具嘅，呢啲元素係有嘅。咁只不過我哋將佢擺落去我哋嘅故事裏面咧。咁譬如嗰條妓女嗰條屍係真實嘅故事嚟嘅，係聽到啲舊居民嗰啲係真係曾經發生過，喺有一個雜差打死咗個自己嘅女朋友，就擺咗喺度。但係因為嗰陣時冇人想俾警察入嚟，亦都嗰陣時啲警察比較惡啲啦。咁就不了了之咁樣，咁我哋就聽咗之後，呢個好似係幾城寨嘅特色，就將佢用咗喺我哋嘅故事嗰度。咁原本個故事裡面都冇魚眼妹呢個角色嘅，咁但係佢哋 casting 嗰陣時，突然間覺得呢個靚妹做戲好好，咁就加咗落去，係啊，將佢加咗落去嗰個妓女個女嗰度，變成一個咁嘅角色，係啊，唔係小朋友變成少女。係啊，即係魚蛋妹成條線其實由佢一開頭點樣去帶阿趙君去適應成大個世界，然後去到即係冧埋頭先即係朱康嗰條線啦咁樣，咁我覺得成個都完成，同埋都好多觀眾都中意魚蛋妹嗰個。咁佢做得好好㗎，咁同埋我覺得係呢個城寨係好多觀眾未見過嘅，即係咁樣寫呢個城寨，同埋嗰啲我哋還原翻嗰啲相片。其實如果大家有買嗰本相簿嘅話，其實好多煎魚蛋啊、孭豬嗰啲燒叉燒啊嗰啲，其實喺相裏面我哋將佢擺咗去，咁大家可能個共鳴感會大啲。咁係咯，其實我頭先我聽到佢話佢又會有一啲元素，就係我哋攞咗佢本身一齊教訓，而家一齊打人嘅一個元素，咁然後再配合歷史上面，即係曾經係會有啲咁樣嘅歷史中嘅元素，然後融合埋一齊，然後就變成而家咁樣。仲有冇啲咩元素係即係因為其實呢個係包含好多你融合咗個歷史，然後又融合本身個漫畫嘅元素咁樣去創作出嚟。咁仲有冇啲咩元素係本身漫畫上可能係有一啲即係我記得你講過譬如類似叉燒飯嘅
其實如果大家有睇小説漫畫就係、其實叉燒飯係好誇張嘅。其實阿陳樂君係練一個鐵砂掌去燒叉燒，阿七其實就係嗰個師傅嚟。咁呢啲元素我覺得睇漫畫可能好過癮嘅，但係將佢擺喺電影嗰度咧，我會覺得好幾趕客咗可能，即係太唔想像唔到佢係一個咩世界。咁既然我哋決定咗將城寨去變咗越真實啲嘅話咧，我哋將佢咁叉燒飯係一啲我諗幾香港嘅產物嚟嘅。咁變咗阿七呢個角色都保留咗啦，咁佢都係一個，只不過我哋冇用嗰個鐵砂掌去燒叉燒嘅嚇。咁變咗咁可能亦都譬如佢點樣去，其實我諗另一個大家好深印象就係陳樂君點樣去學整叉燒嗰個啊嘛。其實喺現場都會覺得係將陳樂君係擺喺嗰啲我哋睇過而好有感覺嘅民生嗰啲相嘅，咁就變咗佢喺度整叉燒，學煎魚蛋，孭隻豬，咁呢啲畫面咁我哋因為睇個相都睇完覺得好有畫面啊，跟住我哋就將佢擺咗喺個戲咁其實咁係佢先佢喺國際之間其實都攞到好大嘅影響啦。咁譬如話今日好多日本嘅 fans 喺度啦，咁我亦都知道好多日本嘅觀眾非常之中意咯，但係亦都係你哋亦都係去過康城啊唔同嘅影展咁樣。咁你覺得譬如九龍城寨作為即係香港其實一個好唔同嘅元素，咁有啲咩係好吸引到即係世界各地嘅觀眾去中意嘅？我諗城寨呢個地方已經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地方。我好細個已經了解有啲咁嘅地方㗎啦。咁不過好有 mystery 㗎嘛。點解一個地方係三不管嘅咧，都會跟香港嘅咧咁得意嘅咧？咁入邊有好多古仔，咁同埋好多即係唔係香港，可能係日本啊唔同嘅地方，佢哋嘅 fiction 都用呢個地方㗎嘛，都用呢個地方做背景嘅。咁我諗呢個地方已經帶到好大一個 interest to 即係啲觀眾啦。咁同埋我覺得係一個打鬥片啊，功夫片啊。功夫片其實即係呢個 scale 嘅功夫片或者動作片咧，即係都罕有嘅。咁加埋嗰個題材，我諗所有嘢都係即係咁啱一個 combination 一個 chemical 嘅 effect，咁令到件事係咁受歡迎。不過我覺得the fact that 呢部戲係喺城寨入邊 take place 嘅，咁都係一個好大嘅 effect 嚟嘅。我動作係因為其實原來全世界中意港產片嗰啲都係中意動作，其實我自己睇翻好多以前嘅動作片，我自己都好想覺得應該可以拍翻，即係譬如大多啲人係人啊、鬼係鬼啊，我覺得奇門遁甲嗰啲其實係可以再做翻。而家香港好似好少以前嗰陣。我覺得演員係一樣嘢咯。譬如我哋開始坐低嗰時揾動作演員都好難，因為少咗好多。係咯，高二咧其實少咗咁多。就係唔夠啊嘛，係咯，唔夠啊嘛。唔係咁好搞笑咧，所以揾我嗰陣時佢都話嘅，其實咧香港嘅動作演員咧一隻手數晒㗎啦，咁我即係咩啫？咁你係咪想見我啊？定係淨係一個啊？咁唔係好開心嘅，有機會。咁我記得你頭先講你話即係動作嗰種誇張定唔誇張啦。咁即係個劇本嗰個定義係好緊要嘅。咁我記得佢哋阿瑞同埋阿 Kenji 去度緊有一場戲就係羅捲風第一次打陳樂君嘅。咁佢轉咗個圈咁啊撞埲牆㗎嘛。咁其實佢哋都係呢一個 shot 咧去評，即係去定呢部戲嗰個誇張去到邊度嘅。咁原本佢轉3個圈嘅，跟住話好太誇張喎，跟住又唔轉喎，唔轉又好似冇乜力喎，咁佢就決定咗係轉半個圈咁樣撞埋去咯。即係好多動作啊，好多好似即係可能漫畫入邊好誇張嘅嘢，點樣去撳低佢，變咗係生活化啲。不過at the same time都會有翻啲力，即係浮誇得嚟係都有翻啲嘢睇。不過就唔會覺得好似你話嘅即係趕下，我係嗰種仲係啦。我記得最尾嗰場大打有個神來之筆，就係真係阿龍捲風，好似佢復活咁樣去幫個四子去一齊打咁佢。咁呢個情節又係點樣去諗出嚟？其實有一個位，如果睇劇本都知，其實有一個位係龍捲風幫佢哋變成個煙陣嘅，即係佢突然間有啲風去幫佢。其實我冇講到明係龍捲風，等觀眾去意會。總之有個風嚟助佢哋，幫佢哋入去咁樣嘅。咁可能去到現場嗰時，你覺得唔夠力喎，可能龍捲風要參與多啲。咁最後尾佢哋度咗個塊布整翻陳樂君上去。我覺得入邊有啲元素其實都好就符合嗰個自要嘅元素啦，即係其實
佢一方面又可以比喻到陳淑芬，即係九龍城大嗰個人好似冇根嘅狀態。咁我都想知道佢只要呢個元素啊，成條線又係點樣諗出嚟？呢個元其實係某程度上係我諗嗰陣時，其實係我以前一定係有到老虎講，咁就係彩兒去執個歌。我記得嗰陣時杜生話，總之我想要一個畫面就係、前程感受3個人騎過馬，咁佢就諗啦，咁角色就係郭富城加古天樂加彩兒，咁總之就3個騎過馬，我哋就要諗點解要騎過馬咧？騎過馬做啲咩咧？咁後尾我哋就諗到，其實嗰時有另外2個編劇啦，由我同埋葉天成，咁就係即係好自然就係要執一啲嘢啦，執一啲乜嘢咧？咁變咗其實因為嗰個角色就係彩兒就係一個漂泊嘅，有少少相同。我嗰陣時就覺得有一個咁呢個畫面，其實呢場戲我哋導演真係好中意嘅導演咁我變咗其實點樣可以將呢？因為亦都係漂泊嘅角色啦，陳立峰，咁將佢變成我哋呢套戲九龍城寨人啦。咁而意外阿隧道就係拍過紙要㗎嘛，咁我就將佢變成我話不如你喺度執。其實 Day One 嗰個設計唔係同古天樂，即係唔係同林曉峰去放紙鷂，其實係4字一齊執嘅紙鷂。因為陳樂君覺得我唔想再去漂泊啦，即係我唔想隻紙鷂，即係將自己去寄情個紙鷂，我唔想個紙鷂再漂泊，就4個一齊幫佢執，有少少動作咁樣，亦都係4個人嘅感情咁樣。咁而家阿瑞喺現場就覺得不如你用邊做啦，講一啲 mood 啲嘅地方，咁就係而家嘅 version。咁我都想了解下就係傑兒佢之前都有做咗好多即係參與銀河嘅電影啦，有一啲我都非常中意，譬如話有個龍虎榜大隻佬呢個我都非常中意。大隻佬 sorry， 唔係大丈夫。咁譬如即係你同譬如比較翻佢以前喺銀河一齊創作嗰個經驗，咁去到佢而家你創作九龍城寨，即係有冇一邊啲係你有冇用一個點樣嘅方法去創作，定係都會用翻一啲即係嗰陣時銀河可能命題上一啲嘢去呢個方向去諗呢個作品？某程度上，即係我今日可以仲喺度坐喺度可以揾食嘅話，亦都係因為即係喺銀河裏面學到好多嘢，因為喺裏邊就係杜生同韋生就係一啲佢哋係某程度上係娛樂之餘，亦都有自己風格嘅嘢啦。咁銀河就係好強嘅風格，咁變咗其實即係有一啲養分係我吸收咗。咁喺城寨裏面，我嘗試發揮，而隧道亦都可以發揮到。所以可能大家會覺得佢唔係一部單純嘅動作片裏邊，原來有嘢講嘅喎，咁亦都好開心，就係觀眾收到啦。咁因為其實我哋想講有陣時可能我哋唔成功嘅話，觀眾會收到嘅。咁呢樣嘢亦都係另一個公義性嘅咁呢樣嘢都係我諗係你每一部戲都係你自己嘅成長嚟嘅，即係你每一部都有嘢嘅，即係去到而家雖然我已經入行幾廿年嘅話，其實我都學緊嘅。咁其實即係再問翻一個宏觀啲嘅問題啦，就係即係其實而家香港個市道都好似即係電影市道唔係好景氣咁樣啦，咁有啲戲院有可能執笠啦，咁但係譬如九龍城寨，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成功嘅電影，無論係口碑上、票房上，其實大家都係即係好多人認同。咁你覺得佢點樣從呢一個去借鑑入邊，其實香港電影其實而家係應該點樣行咧，或者需要啲乜嘢戲咧？係咪即係其實大家多啲發展好似佢九龍城寨呢個方向嘅戲，即係你或者係覺得將來可以要好大嘅問題？唔係咁，其實我覺得就拍戲一個即係好多元素咯。咁你唔係話即係九龍城寨成功，你 copy 呢個 formula 就一定係要成功㗎嘛？成功你如果係有個 formula，而家就部戲都賺得好犀利啦，係咪冇 formula 嘅？係咪呢啲係真係即係個巧合嚟嘅？咁我覺得就係都要做 creative，就盡力拍啲自己都覺得好睇嘅嘢咯，即係唔好太 compromise，因為始終都係一個生意嚟嘅，某程度上都要啲 compromise。咁同埋要知道拍戲係啲投資者俾錢拍㗎嘛，如果佢哋賺咗錢咪繼續拍咯，佢哋賺唔到咪唔會再拍咯，所以都好靠觀眾入去戲院去支持啦。不過因為而家我覺得太多選擇，可能係未必會選擇入去戲院睇，甚至乎未必而家甚至乎 streaming 都係嗰個數率都 down 咗。第二即係我哋要做啲
entertainment 出嚟係可以 compete with 第二啲 entertainment 咯。咁exactly 點樣做我就冇一個 formula，咁就只係做好自己拍嘅戲咯。都係好難拍㗎。好難，唔係用自己經驗，我覺得應該行啲娛樂啲嘅，咁觀眾會即係吸引到觀眾嘅。咁呢樣嘢係正面真冇方面。咁我覺得盡力盡心啦，嗰樣嘢嚇。即係同埋唔係淨係即係我哋做啲咩題材出嚟，跟住就即係一係有個 guarantee 或者觀眾戲未見，或者好多唔同嘅 factors，即係我哋點樣去 keep 個拍戲個 cost down 咧？即係我哋無論係即係因為工會嘅問題，無論係個戲係大 budget、細 budget、中 budget 咩 budget 都好，都係要收工錢。咁我哋點樣可以係令到所有大部分嗰啲錢去到可以係去到銀幕上咧？即係點樣去？即係好多嘢要調理咯。咁呢啲嘅問題唔係話一日就可以解決到嘅，要即係成班人坐低，咁點樣去？點樣去分配啲資源啊？點樣去 make the most out of money 可以做到好嘅效果，俾到一個最好嘅視覺觀眾去睇。即係呢啲係要坐低去傾。你自己有冇啲咩類型嘅電影自己讀過嚟之後想參與啊？咩類型想嘗試？未試過又想試下咁樣？即係了解我歷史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就搞咗個製作嘅 workshop 啦，同阿蘭呢位朋友搞啦。之前就同佢拍咗部《無名火》啦，而家就做緊後期。阿蘭好辛苦地做緊啲後期，好努力地去做緊後期。即係我咧就其實我就不嬲都中意動作片嘅。即係我點解要喺香港翻去香港去發展？因為我由細到大都睇，哇！呢啲功夫片好犀利啊！我要係發掘發源地去學呢個技術，跟住去喺度做。咁我同阿蘭而家去諗緊嗰啲 project 就係全部都係動作片嚟嘅，可以睇用啲咩包裝，即係我哋自己喜歡睇嘅嘢，例如 science fiction 啊，或者係Space Odyssey 啊，即係都唔同嘅包裝嚟去包裝呢個動作片。我就即係我覺得即係做一個 filmmaker 咁當然要闊啲啦。不過我覺得我自己最叻就係拍翻我自己想睇嘅嘢，我自己中意睇嘅嘢。咁我哋嘅 project 都係即係憑呢個方向去做。期待你哋嘅。多謝。建議嚟緊有冇話諗住想寫啲咩類型嘅戲啊？有冇啊？我哋已經進行緊呢個第2集終章嘅九龍城寨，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非常之豐富啦，即係無論係個故事嘅創作啊，或者即係同咗個角色嘅演繹啊，我哋都非常之豐富，即係咁如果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頭先佢講到嘅一啲場口，中間可能係拍咗，但係冇剪出嚟，或者係經過佢想大家想了解下本身個劇本，其實亦都係可以去買呢本九龍城寨嘅本集啦。咁我哋再睇。有冇機會可以買咗可唔可以影翻幅相見到大家？好啊好啊。